經常有好多朋友仔問我港珠澳大橋嘅第一站喺邊度？今日我好負責任同大家講呢，就係我哋呢度中澳春城啊。咁頭先睇下我哋中澳春城嘅配置先啦。咁商業嘅話呢，全部都有晒噶啦，同埋呢我哋業主嘅港澳直通巴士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政策非常之靚仔啦，100萬呢就可以買到80平方嘅精裝現樓單位啊！我哋一齊上去睇睇樓先。OK，咁啊嚟到我哋80平方嘅樣板間啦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非常之中意嘅。咁入門呢個位咧，全部都係你嘅，到時擺個衣櫃啊，呢啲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兩房嘅南北對樓啊，80平方。咁如果兩房嘅話，正常咧喺其他樓盤咧係冇呢個戶型嘅。咁呢個樣板間咧就係我嘅創意樣板間嘅。咁廚房呢一方面咧，到時都係有一埲牆嘅。咁睇翻咧，我哋兩邊咧都係望翻我哋中澳春城嘅內園嘅。咁非常之靚仔啦，成個內園望翻啦，咁睇翻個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嘅，係冇問題嘅。樓下咧籃球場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綠化做得非常之靚啊！咁依家嘅話咧，100萬鬆啲咧就可以得到呢個精裝嘅兩房啊，係現樓單位啊。咁做咗個創意樣板間啦，到時呢度咧係有埲牆嘅，咁入到去咧呢間房咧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咁見到呢間房嘅話咧，入邊嘅深度咧呢一度做翻個衣櫃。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作為港珠澳大橋落點咧嘅第一站咧，咁呢個性價比咧就非常之高嘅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馬上聯繫我睇樓。